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哋去到詩篇110篇。咁詩篇110篇咧就係詩篇卷5裏邊呢個所謂大衛嘅3首詩嘅最後一首啦。咁咧就好短嘅啫，得7節經文。但係咧呢一個詩篇咧，你可以話咧就係一段即係一篇相當棘手嘅詩篇嚟嘅。嗱，咁棘手嘅地方咧有好多啦。咁其中一樣咧就係佢原文嘅希伯來文咧，其實就都即係相當難翻譯嘅。咁所以咧都喺翻譯裏邊咧係引到好多不同嘅詮釋喺度啦。咁當然我哋今日睇嘅和本咧，我哋就即係選擇咗其中一個嘅詮釋啦。呢個係第一。第二咧就喺呢個詩篇裏邊咧有好多即係原文希伯來文咧，或者就算譯咗出嚟做中文又好英文又好，都有好多代名詞嘅，即係有你啦、我啦、他啦咁樣，即係好多呢啲代名詞。咁究竟呢個你啊、呢個他係指乜嘢咧？咁我哋咧就一定要好細心咁樣去分，我哋先至分得到嘅。咁第三咧就係咧詩篇110咧，你可以話咧係新約聖經咧差唔多引用得最多嘅即係詩篇嚟嘅。咁你話咦咁短又咁難，咁但係點解佢引用得最多咧？咁引用得最多咧就因為咧喺福音書裏邊咧，主耶穌基督都引用咗呢一個嘅詩篇。咁我哋一陣間咧都會去提到嘅。咁但係其實引用得最多呢個詩篇咧，就係關於呢個人物，一個好我哋唔熟悉嘅人物叫麥基洗德。咁麥基洗德咧就喺希伯來書咧就大量去嚟到去引用。咁佢其實都係引用緊詩篇110篇嘅。咁所以咧加上呢幾樣嘢裏邊咧，我哋咧就應該知道咧詩篇110咧係一個幾難處理嘅經文。咁我今日咧就嘗試咧去用即係一個即係先去了解原本呢個詩篇講啲乜嘢先，然後咧再處理一下咧新約引用佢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嚟到去理解呢一個新約。咁我就嘗試咧透過呢兩樣嘢咧嚟到去做分享。咁咧就因為呢個詩篇咧係即係雖然短啦，咁但係因為相當難解咧，咁所以咧就而家差唔多就嚟開始，你見到熒光幕嘅分段咧，你就應該開始唔係點見到我樣噶啦。咁咧就呢個唔重要啦，係咪最重要咧？我哋都係明白上帝嘅説話。好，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一睇呢一個嘅詩篇。嗱，咁咧其實呢個詩篇110篇咧就相當清晰地咧可以分成2個段落嘅。咁點解我哋話1至3節會係一個段落，而跟住第4節至到第7節會係第二個段落咧？因為咧兩個開始第1節同埋第4節咧，你都可以睇到係耶和華自己嘅説話嚟嘅。即係耶和華講嘅嘢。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咁其實咧喺原本嘅希伯來文裏邊咧，就有少少咧係我哋此前即係先知書，我哋就都成日聽過。先知講完嘢之後就話這是耶和華説的咁樣，即係都係類似一個咁樣嘅講法嚟嘅。嗱，咁首先我哋睇下詩篇110篇嘅第一個小段，即係由第1至到第3節。嗱，大家見到咧，我已經咧用紅色字咧嚟到去即係標明咗嗰啲嘅代名詞。首先就話耶和華對我主説。嗱，呢個詩人咧就睇住耶和華對我主説，咁即係話呢度咧有2個人嘅，係一個係耶和華，一個係佢嘅主。咁你睇到呢度嘅時候咧，你就已經知道咧耶穌引用過呢句説話嘅。就去拋翻轉頭嗰啲即係法利賽人或者嗰啲宗教領袖啊嘛。就係話即係邊個大啊嘛。咁然後咧佢就話點解即係大衛即係會對，因為呢篇詩係大衛啦。點解大衛會話耶和華對我嘅主説？咁究竟係耶和華係主啊，定因為邊個係主咧？咁然後咧，你坐喺我嘅右邊。咁呢個咧，我哋知道咧喺新約裏邊咧，即係主耶穌就講過呢個就係上主或者上帝嘅兒子，即係耶穌基督，或者我哋成日都講嘅彌賽亞嘅位置。咁所以咧，其實你可以話咧喺新約引用嘅時候，主耶穌基督引用呢個詩篇咧，其實就係講緊佢自己作為彌賽亞嗰種嘅神性同埋永恆性嘅。咁所以咧，我哋咧暫時咧就唔睇新約住，我哋睇翻呢個先。耶和華對我主説：你坐喺我右邊，等我使你嘅仇敵作你嘅腳凳。咁呢個咧其實咧第1至到即係成個110咧，你都可以話咧其
背後咧係有一個即係行軍啊或者戰爭呢一個咁樣嘅即係imagery 嘅，即係話有個咁樣嘅場景啊，你可以咁講啊。嗱，咁所以咧，第一開始嘅時候咧，又話對我主説嗱，當然啦，喺昔日嚟講，佢哋未去處理彌賽亞嘅問題嘅時候咧，好明顯係講緊大衛嘅王朝啊，就話咧上帝係祝福上帝嘅所揀選嘅君王啊，就叫請呢個君王咧坐喺佢嘅右邊，等我使你嘅仇敵作你嘅腳凳，又話不必使你。呢個型子嘅君王啦，從錫安生出能力嘅杖，你要喺仇敵中掌權啊！咁然後咧喺第110篇第3節咧就係最難翻譯嘅啦。我哋先睇和合本嘅翻譯。當你掌權嘅日子，你嘅民就要以聖潔嘅裝飾為衣，甘心犧牲自己。你嘅民咧多如清晨嘅甘露。嗱，佢呢度咧就選擇咗用掌權同埋聖潔的裝飾嚟到去翻譯，但係原文咧可以有另外一翻譯嘅。你見到我喺隔離咧就已經對排咗，就話喺你爭戰嘅日子。嗱，點解我會覺得爭戰會係更加適合咧？因為咧你見到上文110嘅第一節同第二節咧，仍然都係講緊即係上帝嚟到去爭戰。當你嚟到去爭戰嘅時候，你嘅軍隊咧係甘願嘅嚟到去跟隨列隊咧，好似喺神聖嘅光輝裏邊。呢個就係聖潔嘅裝飾。其實咧原文咧可以話係一個神聖嘅光輝，即係一隊兵然後話你嘅年青人譯個文字咧就係年青人，如清晨嘅甘露。咁大家都知道咧喺呢個以色列地咧，即係朝頭早嘅露水咧係非常非常之多嘅。咁所以咧，其實就講緊咧，有好多人都願意嚟到去跟隨呢一位嘅王為呢一位王嚟到去爭戰。嗱，呢一個咧係一個好清晰嘅一個戰爭嘅場景咁然後我哋睇到一個好特別嘅地方或者咧我哋再睇埋下一個段落咧，你就會更加清楚睇到下一個段落呢一個地方。我哋睇睇第4節到第7節。耶和華起一誓，決不後悔，話你自己嘅王啦，係照住麥基洗德嘅等次，永遠為祭司。嗱，一陣間我哋再講呢句喺你右邊嘅主。呢個有少少分別啦。喺你右邊嘅主，當他發怒嘅時候，咁呢個他係邊個？呢個他咧就去咗右邊咯。如果你有留意到一個好得意嘅即係位置嘅轉換咧，睇翻110。上帝對嗰個君王話：你坐喺我右邊，然後咧就我嚟到去為你即係使你嘅仇敵作你嘅腳凳。即係咧係上帝出手，然後即係個王咧其實坐喺度嘅啫。但係呢度咧就講緊乜嘢？第110第5節，喺你右邊嘅主即係話咧上帝換咗位喎，而家喺右邊喎然後咧就喺佢發怒呢個腿，佢咧。就係講緊個右邊嘅主啦，即係上主發怒嘅日子咧，就會打傷列王。佢咧就會使列邦中咧刑罰惡人，屍首遍滿各地喺各國嘅國中咧打破仇敵嘅頭原文就冇仇敵的嘅，你見到即係和合本都好誠實咁樣將佢斜睇啦，即係話要打破好多個頭。咁所以點解我哋仍然話咧呢個咧係好明顯嘅一個戰爭嘅場景嚟嘅。我哋即管跳咗唔睇110第4節先。110嘅第5節就係講緊乜嘢？係上帝親自嘅嚟到去爭戰，係咪咁但係咧去到110嘅第7節呢個他咧，你見到我特別咧又用黃色嚟到去即係襯咗個底就係咩？他要喝路旁嘅河水，因此必抬起頭來。呢個他咧就未必係講緊上文嘅上帝咯，因為點解咧？110第7節咧，其實有個典故嘅，大家仲記得喺約書亞記對唔住喺士師記嘅時候咧有一個飲水嘅故事啊嘛呢個就係基甸作為呢一個士師嘅時候，咁基甸做士師嘅時候咧，上帝咧就吩咐佢要選兵嚟到去打仗。咁點揀佢上帝咧就叫佢吩咐啲人咧去飲水。飲水嘅時候咧，原來有2種飲法嘅。第一種飲法咧就係跪低耷低個頭嚟到飲，第二種咧就係咧將個手捧起啲水，然後嚟到去飲
上帝話到最後尾，我要嗰啲使捧起啲水嚟到飲嘅人。咁當然啦，你從即係軍事講，你話呢啲人警惕性高啲你起身你睇到，但係其實咧係講緊一種信心，同埋講緊一種咧即係氣宇軒昂抬起頭來啊嘛，係咪所以其實詩篇110第7節咧係用咗一個咁樣嘅典故，就係話你要喝路旁嘅水，就要抬起頭來，即係話咧呢個你咧可能係指翻王或者王嗰啲嘅軍人即係話咧佢哋係要抬起頭來。所以咧，你從成個詩篇嚟到去睇嘅時候咧，110去到第1節至到第7節，你都見到一個爭戰嘅場景。但係呢個爭戰係邊個去打咧？呢個真係好特別，我哋一定要留意就係耶和華對我主說：你坐我右邊，等我邊個去打？係上帝親自去打，係上帝使你嘅權力伸出嚟，使你嘅仇敵。你喺仇敵中掌權，然後上帝亦都會呼召或者咧即係有一班嘅人嚟到去跟隨。呢個係第3節所講嘅嘢。如果我哋再睇，我哋都話唔睇第4節住啦。第5節就話喺你右邊嘅主，喺佢發怒嘅時候，佢會去做呢樣嘢，佢要審判，佢要刑罰，佢要打破，所以我哋可以咧抬起頭來。呢一個咧係一個我哋睇呢個詩篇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弟兄姊妹，如果我哋話問翻轉頭，呢個詩篇對我哋今日嚟講有啲咩嘅意義呢？我喺昔日嚟講，其實係提醒緊以色列嘅君王，所有嘅爭戰其實係上帝親自嚟到去揸莊嘅，你可以講得俗啲，係上帝親自嘅嚟到去打仗。所以今日咧，我哋咧都有即係面對好多嘅黑暗，面對好多嘅強權。我哋有時咧會面對呢啲強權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怕。就正如咧，佢哋昔日讀呢個詩篇嘅時候，佢哋其實係面對緊流放嘅時候一個又一個強權，亞述、馬代波斯、巴比倫，或者甚至乎咧好快就去到呢一個嘅希臘去到羅馬。但係喺呢一連串嘅君王起伏起落，或者呢一連串嘅暴政或者無論暴政又好唔暴政又好，即係一路嘅皇權起落。但係我哋總要記得，上主先係嗰位背後親自操刀嘅人。所以今日真正同黑暗勢力面對面嘅，同我哋嘅仇敵面對面嘅係上帝。所以我哋咧唔好即係呢個詩篇再一次提醒昔日嘅人，亦都提醒你同我喺今日，我哋要記得真正爭戰嘅係上主，我哋去倚靠去禱告。我哋再睇翻110嘅第4篇，呢度講到呢個咧就係希伯來書引用得最多嘅經文，就係話咧耶和華起誓就話你即係你咧就係指緊上文嗰位君王啦。就叫照住麥基洗德嘅等次永遠為祭司。咁究竟麥基洗德是誰呢？咁樣我哋唔好睇希伯來書住，因為希伯來書係一個詮釋嚟嘅。我哋都要睇翻創世記第14章，嗰度係唯一呢一個麥基洗德出現嘅地方。嗰度就講緊乜嘢？講緊亞伯拉罕14章去殺敗佢哋周圍嘅王嘅時候，咁又有啲人王出嚟迎接佢啦。亦都有一個王叫做麥基洗德咁佢咧就係上帝嘅至高祭司，係咪呢度講？咁佢咧就為亞伯拉罕祝福，然後咧就話上帝賜福俾你，將敵人咧交喺你嘅手上面。然後亞伯蘭咧就將所得嘅1/10給麥基洗德。咁大家都從來都知道，唯有大嘅祝福細嘅，所以麥基洗德係比亞伯拉罕更重要。並且佢係王，亦都係祭司然後亞伯拉罕、亞伯蘭都要將1/10嚟到將佢嚟到去奉獻。從呢一個咁樣嘅睇法裏邊，我哋就睇到乜嘢叫做按麥基洗德嘅等次嚟到永遠做祭司呢？咁第一，佢唔係按照住亞倫嘅等次。
我哋知道亞倫只係亞伯拉罕嘅即係孫啦，你可以咁講，係咪啊？嗱，所以咧呢一個嘅麥基洗德或者呢個王咧，佢有個好特別嘅，佢係王並且佢都係祭司。嗱，我哋今日咧一路聽嘅時候咧，一聽祭司咧，我哋就會覺得好似係獻祭。但係如果你睇到麥基洗德嘅工作，主要喺呢度做乜嘢啊？佢主要係帶住餅同埋酒出嚟迎接並且係祝福。嗱，咁所以咧，你可以見得到咧，其實呢一度所提到嘅或者詩篇110去用呢一個麥基洗德，佢係講緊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個信息係乜嘢？呢個王同時都係一個祭司，而呢個祭司咧就係一個帶俾人、帶俾周圍嘅人一個祝福，而呢個祝福咧都係透過上帝嘅爭戰。嗱，而家咧大家咧可以即係我哋睇翻個樣先啦，唔好成日睇住啲字啦。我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揭住聖經一路都記得。嗱，其實呢段經文咧，你可以咁講，係用咗一個舊約爭戰或者王權嘅背景，去提醒當日昔日嘅王係上帝親自嘅嚟到去爭戰，係上帝去立定起咗誓係上帝要呢個王帶嚟祝福。所以今日對我哋嚟講好重要嘅就係話，我哋面對艱難、面對困苦、面對呢個世界嘅政權或者呢個惡勢力，係嘛？即係而家世界真係好亂，但係我哋仍然都要記住，係上帝喺背後嚟到去爭戰，係上帝嘅作為，係上帝嘅工作。我哋就只可以昂起頭嚟到去成為做主嘅軍人，我哋成為佢軍人嘅一部分。呢個就係呢一個詩篇一個好重要嘅信息。最後我都好想提，主耶穌基督係用咗呢一段嘅經文第一節啦，特別去表達佢自己嗰種嘅神性。咁呢個絕對係準確，因為即係主耶穌自己喺新約幾卷福音書裏邊都講，大家可以喺馬可、馬太、路加你都揾到就係即係主耶穌基督話即係連大衛都要稱呼佢為主咁呢個佢就係講緊彌賽亞，呢個係好正常。而希伯來書引用呢段經文麥基洗德，佢都係要講主耶穌基督係俾亞倫祭司，因為咧你知以色列人咧好中意獻祭，佢覺得獻祭就係好重要。但係即係其實亞倫嘅獻祭遠遠不及麥基洗德，耶穌基督就係按照住麥基洗德嘅等次嚟到為大祭司。呢個咧就係希伯來書要討論嘅話題。點解係按照麥基洗德啊？因為佢唔係世襲嘅，主耶穌基督唔係亞倫嘅後裔，佢係上帝所揀選，又係君王，又係祭司，就係帶俾我哋有好多嘅祝福。嗱，呢段經文咧，我哋都覺得係難理解嘅。不過我覺得詩篇110篇起碼提醒咗你同我哋要喺呢個世界去作主嘅軍人，同時我哋要為呢個世界帶嚟上主嘅祝福。我哋一齊低頭，我哋同心禱告。天父上帝，我哋都再一次俯伏喺你嘅面前，因為我哋知道唯有你先至係嗰位君王，唯有你先至係嗰位萬軍嘅主、萬軍嘅耶和華。仲要當我哋嚟到去灰心喪志，嚟到去聞風喪膽嘅時候，主啊，求你幫助我哋抬起頭嚟，因為你係我哋個主，係我哋個王。我哋多謝你咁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名而求，阿門。好，咁我哋咧今日詩篇難嘅詩篇，我哋咧又處理咗咁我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喺呢度咧係有所得着啦。咁過咗聖誕節，過咗新年啦，喺新嘅一年裏邊咧，我哋都希望我哋咧係能夠繼續喺上主嘅話語裏邊咧係繼續嘅嚟到去努力。好，今日我哋嘅分享到呢度，拜拜。